開個燈啊！呢度係邊個帶隊？邊個負責人啊？你出示下你嘅證件先。等等。喂，做乜嘢唔俾我哋出去？當住差人面，當住警察面，唔俾我屋企人出門口啊！幾多個人啊？睇下成10幾個啦。個都有啦，頭先都8個噶啦，而家阿張繼忠同埋呢個姓黃呢個嚟咗。全部啊！阿 Sir 啱先話係咩啊？警察係琶洲街道維穩人員。嗯。咁今天佢話唔知咩回事，報警未俾人圍到，咁你揾個人同佢解釋下就啦。这样我解释了，因為昨天他去那個去那個踩點啊！然後我們去一起去。嚇！我哋琴日去海心沙玩，佢話我哋去踩點喎。哇！即係套帽子，踩咩點啊？去邊度？廣州市邊度行唔得啊？而家？啊？等你這個全運會科目去搞完了就可以了。